咗香格里拉食呢個早餐嘅自助餐啦，咁就陣同大家記錄下有咩食啦。咁就超靚啦個環境。冰咗呢個冬甩同埋呢個桔同埋抹茶，跟住有呢個手沖咖啡。你睇下我朋友拎咗啲咩，都係佢嘅。有啲奶粉嘅味道，有茶嗰種苦味咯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綠茶嗰啲苦味？對我嚟講，我覺得係幾好，好似好健康嘅一個鬆餅食落。試下個明太子法包先，係明太子嘅香味。呢個我俾10分，同埋頭先嗰個提子麵包個橙，我一啖。個烤嘅麵包啊，牛油咁樣搽麵包，熱辣辣嘅個麵包喺個手度，跟住可以撳下，軟腍腍嘅麵包。但係咧，佢呢邊係好硬，好鬆脆，皮果加蜜酥。好好食喎佢個皮果。